26啊，今日9點鐘，而家出去深圳嗰度攞車牌，換車牌啊，唔係講攞車牌啦。呢度3棟咯，我住嗰度咯，跟住呢度行出去大門噶啦。頭先倒垃圾啫嘛。今日26號星期一啊，深圳過去都應該要2個鐘咧，使唔使咧？而家我呢度過去有個叫巴士站嘅，叫咩客運大樓，坐車就15分鐘咯。我諗住試下揸電雞過去先，喺度咯。我住呢度行3步到出邊大閘門口都有個細型嗰啲士多嘅，有個即係美嘉怡啊，即係好似71咁樣咯。跟住有入邊美嘉怡入邊有多少買啲肉啊、啲菜啊，或者再行多2分鐘又有間美嘉怡嘅，嗰度有超市啦，即係細細地嗰啲超市啊。咁啊有多少肉啊、菜啊，有啲罐頭啊、嗰啲豉油醬汁嗰啲米啊都有嘅。咁而家到啦門口，呢個大門咯，佢認得我啊！呢條友成日幫我開門。係啊，2分鐘就話幫我開咗門啦，自動開嘅。呢度行出嚟，呢度收包裹，呢度有買啲菜啊、買啲肉啊。呢個美嘉怡咯，入邊其實乜都有嘅美嘉怡。呢度大門咯，跟住有樂友家，行前多一個街後啫。佢已經有咩㗎啦？又有另外一家有超市。我攞翻個電雞先。琴日叉電充咗過夜啊，但係佢自己會熄嘅，即係充滿電佢自己會熄咯。我而家掹翻個電先。琴晚就呢度啫嘛。嗱，呢度係大閘啦，5分鐘出嚟。跟住呢度71啦，7-11啊當佢。行前少少有一間。跟住呢度開始就拍嗰啲車可以拍，即係唔係求其拍嘅喎，佢係俾你拍，佢有電錶有剩嘅喎，即係啲位全部都有電錶啊！琴日好似差4蚊啦，琴日真係冇電啦，琴日係嘛？真係推翻嚟嘅，琴日真係幾慘啊！冇電，全部電錶啦而家呢啲。琴日充咗成晚啦，跟住嗰個充電就揾個頭箍笠住佢咯，驚佢落雨啊嘛。佢好似差咗成7-8個鐘頭。我個電雞喺度，我差咗成晚㗎啦，佢自己差完，我揾個頭箍笠住佢，笠住嗰個充電器，有蚊得嘅。擺翻個充電喺後邊先。擺翻充電啦，擺翻頭笠陣間，揸車過去咯，就唔使坐車，揸車都方便，15分鐘啫嘛，揸去嗰個巴士站。到啦，10分鐘，不過就行即係要過隧道過去對面馬路，佢呢度 highway 嚟嘅，要兜好長一段路先至可以 U-turn。咁我心諗只要停喺度算啦，呢個合法㗎嘛，唔使錢嘅，呢度只唔使嘅。咁我行過去對，即係行天橋隧道啊，跟住就係前面嗰個呢個 building 就係巴士總站。而家有2部電話，呢個當導航，熄咗佢，入翻攞翻個電話就得。要擺喺度咯，喺度拍個嘢都冇所謂嘅，照計啦。而家行到隧道咯，揸車都安全嘅，即係你話 highway， 我唔係行 highway 噶嘛，我行喺啲細路啫嘛，即係佢呢條線係俾細路嗰啲單車，再嗰條就係 highway， 咁我都係行細路啫，咁要過隧道，過翻對面，講對面就係我未嚟過，第一次嚟啊！
即係睇高德都係就喺呢度咯。即係呢度我都未嚟過搭巴士，佢唔知好似1個鐘頭一班咁乜鬼，我研究下先。喺度行過就係啦，都有啲遠喎。至於其實嗰啲隧道咧，嗰啲電單車係咁落去，即係揸得落去啲電單車，不過費事，即係驚撞到人咁咩？其實嗰個電單車揸咗落去，去翻對馬路，泊喺呢度咧，近好多，唔使行遠。而家行咗5分鐘。咁而家到啦，買飛先。佢哋買晒啲全部，我聽都係跟住佢哋啫。好，幾點嚟㗎？9點47，買張飛先。10點鐘準時開車喎，而家11點50，即係50分鐘。而家地鐵站 B1 出口前海，18蚊抵玩啦。而家喺地鐵搭去車公所、車交所。11點45分，搭巴士去到深圳，再坐地鐵。過安檢啊！跟住呢度上次嚟呢間係總有幾間嘅，呢間就係總店咯。深圳去到巴士站跟住搭地鐵，地鐵再過嚟，地鐵跟住再轉巴士。10點 exactly 出發，11點45分到，2個鐘都唔使啦。而家上去搞 book 咗時間，阿 Marco 都話嚟搞過期佢話。而家喺蛇口街市嗰度，買咗啲蟹，啲蟹幾錢斤啊？38。你買嚟兩38，35蚊，35蚊㗎，35蚊。花蟹。鮑魚都好喎，鮑魚仔。啲細隻啲咧係8蚊嘅，啲大隻咧，啲好大隻呢啲我哋賣18蚊嘅，10蚊啦。嗌啲餸啊，嗌啲餸。佢都唔貴。隻蟹幾錢？我唔知佢收幾錢。煮成㗎。夠啦，夠啦。有啊，嗌雞啊，炒菜啊，你唔包啊？有時我哋想食幾多啊？
皮蟹你咯。多人啊筍啊，佢因為加工冇樣嘢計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整緊多兩樣，佢又計翻你10蚊廿蚊。蝦唔食啊？係啊，你屌你啊啊！得閒再過嚟同你食啊！屌你老屎你啊！呢條菇頭，啲菇頭都多食喎。多寶啊，仲有咧。而家去買咗兩樣嘢，買咗瀨尿蝦同埋買咗一隻花蟹。而家去加工田記啊！田記加工，信得過。有冇雞食啊？有雞。三個。我哋第二間啊。100個因為飛唔好啊，啲真係淨空嘅淨我啊。唔要，我白切雞。白切雞我要白切雞。想食白切雞。喺度冇白切雞，轉場。大撚擺啊！我喺度夜晚啊，我而家食完飯啦。呢度唔知咩街喺度，跟住而家落去啦。哇，好多嘢食，第一食飽。10蚊雞喎，炒河粉。喂，嗰時好似我哋雲景啊樓下，雲景樓下5蚊炒河粉。因為我哋嗰時雲景咧咪住上面嘅，佢屌嗰時咪冇微信咩食，炒麵10蚊，5蚊炒上嚟，呢啲好好食嘅呢啲。炒飯好食。係好食，跟住燒雞翼啊，燒雞翼啊，屌你老味3蚊，飲完就3蚊啊燒雞翼，哇屌呢啲正到撲街呢啲，撲雞喎呢啲，撲雞呢啲。拍視頻啊！等一下你去油管看到了。